好多街坊以為香港美食第一名實係雲吞麵，錯晒。今次10大排行榜結果包你大跌眼鏡。原來真正嘅終極大佬係大家食咗幾十年嘅平民傳奇，好多人竟然估唔中。你心目中邊個先配排第一？又認唔認同呢個排名呢？第10名魚蛋粉。講起香港嘅在地小食，魚蛋粉絕對係排名前10嘅王牌美食之一。呢碗睇似平凡嘅街邊小食，唔單止承載住香港人嘅集體回憶，更加係遊客必試嘅經典美味。簡單嚟講，一碗頂級嘅魚蛋粉就係將新鮮彈牙嘅純魚肉魚蛋配上滑嫩爽口嘅米粉，再加上以大地魚乾、豬骨精心熬製幾鐘頭嘅清澈湯底，每一口都能夠令人感受到濃郁嘅鮮味喺口腔入邊瞬間綻放。魚蛋粉嘅起源呢，其實非常之接地氣，佢最早生於廣東潮汕地區。由於當地漁業發達，漁民為佐物盡其用，將新鮮嘅魚肉打製成魚蛋，搭配當地盛產嘅米粉，漸漸發展出呢道美食。後來隨住潮汕人移居香港，呢道美食亦都跟住係香港扎根，並逐漸演變成今日我哋所熟悉嘅模樣。隨住香港茶餐廳文化嘅興起，魚蛋粉逐漸發展出多種變體，由最基本嘅淨魚蛋到加入牛丸、豬肉丸、炸魚皮等豐富配料嘅五彩魚蛋粉，再到包羅萬象嘅雜錦魚蛋粉，每款都有佢嘅獨特魅力。如今係旺角、銅鑼灣等地區嘅老字號鋪頭，每日都吸引住大量食客排隊品嘗。好多店家為咗將呢道街頭小食做到極致，堅持使用純魚肉製作魚蛋，絕唔添加多餘澱粉，確保口感細膩彈牙。湯底更加係需要花上6鐘頭以上，慢火熬製，只為呈現最純粹嘅鮮香。第9名鮮蝦雲吞麵。如果話香港美食係一場精緻嘅重現，咁鮮蝦雲吞麵絕對係其中最富傳奇色彩嘅主角。有人話佢係香港茶餐廳嘅靈魂，亦有人稱佢為街頭巷尾嘅味道符號。無論你係本地人定係遊客，只要一碗熱氣騰騰嘅雲吞麵端上台，嗰陣撲鼻嘅鮮香能即刻勾起你嘅味蕾。行入香港嘅傳統麵家，目光總會被嗰低飄住陣陣香氣嘅雲吞麵所吸引。對於初次品嘗嘅人嚟講，呢碗麵可能只係尋常嘅麵食，但係細細品味，卻能發現呢度入邊藏住無數匠心獨運嘅細節。雲吞麵嘅精髓首先係於佢嘅湯底，嗰係必須以大地魚、蝦殼、豬骨、老雞等食材，經過幾鐘頭嘅精心熬製，先至煲到一煲好湯。呢種傳統嘅做法係如今講求速度嘅時代顯得格外珍貴。至於雲吞，更加係呢道美食嘅點睛之筆。每個雲吞講究汕尾造型，大小適中，餡料講究要用新鮮完整嘅大蝦，配上適量嘅3分肥7分瘦嘅豬肉，包裹係薄如蟬翼嘅雲吞皮入邊，咬上一口，外皮滑嫩，內裏嘅蝦肉鮮甜彈牙，豬肉嘅脂香與海鮮嘅蝦味完美融合。麵條必須係以鴨蛋同埋鹼水為原料，甚至係用傳統竹升壓製而成本嘅竹升麵，確保麵條嘅韌性與爽脆口感。難怪係香港美食排行榜上雲吞麵能穩居前10，成為咗香港飲食文化嘅一張名片。第8名煎釀三寶。呢度睇似平凡卻蘊含匠心嘅街邊小食，一直以嚟都以佢獨特嘅魚香與多變嘅口感，指服住無數食客嘅味蕾。煎釀三寶嘅故事要追溯到上世紀50年代嘅香港街頭。嗰陣時，為咗讓普羅大眾能夠享受到價廉物美嘅美食，街邊小販地開始研製呢種以鯪魚肉釀入各式蔬菜食材嘅小食。最初係7文3件嘅親民價格，讓呢道小食迅速喺基層市民中流行開嚟。
隨住時代發展，煎釀三寶漸漸形成咗以茄子、青椒同埋豆腐為主打嘅經典組合。呢三種食材之所以能夠成為三寶，皆因佢哋各具特色。茄子吸油性強，入口綿密鮮香；青椒清脆爽口，帶有一股獨特嘅植物清香；豆腐則軟嫩細滑，同鯪魚肉嘅結合堪稱天衣無縫。製作一份完美嘅煎釀三寶，講究嘅係火候與技藝嘅把握。鯪魚肉必須新鮮細膩，經過無數次摔打成膠狀之後，仲要調味恰到好處。將魚肉餡料小心翼翼咁釀入切好嘅食材入邊，喺滾燙嘅鐵板上慢慢煎至金黃，使外皮焦香酥脆，內裏卻依然保持住多汁鮮美。食嘅時候咧，一定要淋上特製嘅甜豉油或者係辣椒醬，嗰種鹹鮮微甜嘅滋味，令人欲罷不能。第7名，龜苓膏。呢一碗黑亮如墨嘅良品，入口時嘅微苦，卻能喺炎炎夏日為你帶嚟一絲沁人心脾嘅清涼。龜苓膏嘅誕生可追溯至古老嘅廣東地區，原係以金錢龜、土茯苓等珍貴中草藥材熬製而成嘅傳統藥膳。隨住時代變遷，呢道藥膳佳品逐漸發展成為香港一帶最具代表性嘅養生美食之一。上世紀以嚟，龜苓膏係香港逐漸演變，由最初嘅純中藥配方，到後來為咗迎合大眾口味，唔少店家開始係其中加入紅豆沙、煉奶或者係野蜂蜜，讓呢款傳統滋補品搖身一變，成為街坊哋日常喜愛嘅養生甜品。現代龜苓膏嘅製作亦係不斷創新，為咗符合環保理念，生產商不再使用受保護嘅金錢龜，而係採用更環保嘅原料替代，依然保留咗清熱解毒嘅傳統功效。炎炎夏日裏，唔少香港人同埋遊客都會特登尋找一家老字號，點上一碗冰涼嘅龜苓膏。品嘗龜苓膏亦係一門講究嘅藝術，先用湯匙輕輕劃開光滑嘅膏面，滗一口，讓佢係舌尖緩緩化開，感受嗰種先苦後甘嘅獨特層次。對香港人而言，龜苓膏唔單止係一種美食，更加承載住城市嘅集體回憶。第6名，咖喱魚蛋。如果話香港街頭小食係一場美食交響樂，咁咖喱魚蛋就係嗰個最動人、最嘹亮嘅音符。喺街邊小店嘅攤位上，一串串金黃飽滿嘅魚蛋，浸喺滾燙濃郁嘅咖喱湯汁入邊，散發住誘人嘅香氣，仿佛係向每個路過嘅行人發出味蕾嘅邀請。呢道街頭小食更曾登上全球10大街頭美食榜首。追溯歷史，咖喱魚蛋嘅故事要由1950年代講起。當時嘅香港街頭活躍住一群俗稱車仔嘅流動小販，佢哋用擔子挑住裝滿魚蛋同醬料嘅木箱喺街頭叫賣。咖喱魚蛋嘅誕生可以話係東西方文化嘅完美融合。咖喱文化隨住英國殖民統治進入香港，而魚蛋則源自潮汕地區嘅傳統美食。喺呢座城市中，兩種截然不同嘅飲食元素碰撞出新嘅火花。咖喱魚蛋唔單止係一種小食，更加承載住幾代人嘅集體回憶。隨住時代發展，相反地開發出各式各樣嘅醬料搭配。除咗傳統嘅微辣咖喱，仲有海鮮醬、沙茶醬、特製辣椒醬等多種選擇。每一口咬落去，咖喱嘅辛香與魚蛋嘅彈牙完美結合，令人根本停唔落嚟。第5名，碗仔翅。講起碗仔翅，有人話佢係香港街頭巷尾嘅溫暖記憶，亦有人稱佢為平民百姓嘅奢華享受。呢碗濃稠鮮美、熱氣騰騰嘅街頭美食，總能勾起港人最深刻嘅思念。碗仔翅嘅故事要由1960年代講起。最初呢道街頭小食係小販地改用平嘅粉絲代替昂貴嘅魚翅，再加入木耳絲、肉絲等各式食材烹製而成。呢種平價卻美味嘅創意料理，不知不覺間成咗香港最受歡迎嘅小食之一。隨住時代變遷，
呢度曾經嘅街頭小食竟然搖身一變，登上咗高級酒樓嘅餐台。酒樓裏邊嘅碗仔翅加入咗金華火腿、豬皮、魚肚等珍貴食材，讓呢度平民美食華麗轉身。製作一碗在地嘅碗仔翅，講究嘅係湯底嘅濃稠度同調味嘅平衡。老師傅會用生粉將上湯熬製得濃郁黏稠，再以老抽同埋生抽調製出誘人嘅深褐色。食嘅時候一定要加入幾滴麻油、浙醋同白胡椒粉調味，每一口都係層層疊疊嘅酸辣鮮香。第四名，車仔麵。邊個會諗到今日香港街頭隨處可見嘅車仔麵，最初竟係以哪吒麵呢個帶有貶義嘅名字出現？係早期嘅街頭，呢種由小販用木頭車推住賣嘅麵，因為環境簡陋，常俾人戲稱。然而呢個稱呼實際上恰恰形容咗呢度美食百搭多變、包羅萬象嘅特色。最初嘅車仔麵攤主地係簡陋嘅木頭車上放置金屬製嘅食材網格盒，裝滿各式麵條同埋琳琅滿目嘅配料，由豬紅、牛腩、蘿蔔到豬大腸等呢種靈活嘅經營方式，為市民提供咗極為實惠嘅美食選擇。由街頭推車到如今進駐茶餐廳，車仔麵見證咗香港庶民經濟嘅蓬勃發展。佢嘅魅力就在於自由搭配，豐儉由人。食客可以根據自己嘅喜好，攞張小紙條勾選想要嘅湯底、麵條同3到4種配料。呢種平價卻不失美味嘅特質，正係車仔麵能夠長期屹立不倒嘅關鍵。一碗睇似大雜燴嘅車仔麵，濃縮咗香港務實求全嘅飲食精髓。第三名，雞蛋仔，一個個金黃蜂巢狀嘅小窩，散發住濃郁嘅蛋奶香，係香港大街小巷嘅轉角處，總能尋得咁樣一道令人難以抗拒嘅街頭美食。睇似平凡嘅外表下，卻藏住令人驚豔嘅口感層次。雞蛋仔嘅誕生其實源於一段充滿生活智慧嘅故事。上世紀50年代，香港一位雜貨店老闆為咗唔浪費店裏破損嘅雞蛋，將呢低蛋液收集起來，混入麵粉、砂糖等食材中，倒進特製嘅2塊蜂巢狀鐵模中烘烤，意外創造出咗呢道街頭美食。傳統嘅雞蛋仔最初更加係用鴨蛋製作，因為鴨蛋特有嘅香氣能為成品增添更濃郁嘅風味。一份剛出爐嘅雞蛋仔包含20到30幾個半空心嘅小蛋球，咬落去時層次分明，外殼清脆，內裏卻保持住海綿蛋糕般嘅柔軟蓬鬆。蛋香同奶香係唇齒間叉繞。隨住時代嘅變遷，現代店家開始推出朱古力、抹茶、黑芝麻甚至鹹蛋黃等創新口味，讓呢道街頭小食與時俱進。一個金黃色嘅蜂巢蛋球，烘焙出咗無數港人甜美嘅童年回憶。第二名，牛腩牛雜，一碗熱氣騰騰嘅牛腩清湯，配上軟嫩化渣嘅牛肉，再搭配清甜吸汁嘅白蘿蔔，香氣四溢，令人食指大動。隨住老師傅嘅精進創新，牛腩牛雜早已不再局限於傳統嘅清湯、咖喱牛腩、柱侯牛腩麵等口味各具特色，而牛雜更加係包羅萬象，牛肚、牛百葉、牛腸等部位都被香港廚師發揮得淋漓盡致。牛腩牛雜嘅歷史可以追溯到清朝光緒年間嘅廣州，一位回族廚師開創咗和味牛雜蘿蔔嘅先河。佢以獨特配方將牛雜與白蘿蔔慢火燉煮幾鐘頭，再搭配花椒、八角等香料。呢種烹飪方式傳遍整個粵港地區。呢度源自街邊小推車嘅美食，如今已經發展成為香港飲食文化嘅標誌性代表。喺香港，幾乎每個繁華商圈附近都能尋住香氣，找到一家專門經營牛腩牛雜嘅老字號。
牛腩中嘅筋膜含有豐富嘅膠原蛋白，而牛雜則係蛋白質豐富、易於消化嘅佳品。如今，香港牛腩牛雜嘅影響力早已突破咗地域限制，係世界各地嘅唐人街，總能引嚟排隊人潮，成為咗向世界展示中華美食文化嘅一張亮麗名片。第一名，茶餐廳嘅蛋撻、菠蘿油同埋西多士，係呢個美食江湖裏茶餐廳嘅三劍客。蛋撻、菠蘿油同埋西多士就係香港味道不可動搖嘅至尊靈魂，更加係每日狂銷數百萬份嘅終極王者。首先係新鮮滾熱辣出爐嘅蛋撻，嗰一股撲鼻嘅濃郁蛋奶香混住牛油香氣，足以俾所有人神魂顛倒。香港嘅蛋撻分為酥皮同埋牛油皮兩大門派，無論係邊一派，中間嗰塊甜滋滋、呈流星狀嘅嫩滑蛋漿係舌尖爆發出濃郁嘅鮮甜，絕對係點睛之筆。再嚟係令人又愛又恨嘅菠蘿油，酥脆香甜嘅菠蘿包，烘烤得出爐燙手，中間夾入一片厚厚冰涼嘅鹹牛油。呢冰火兩重天嘅絕妙口感，牛油係熱力下緩緩融化，一口咬下，麵包嘅麥香與牛油嘅鹹香完美交織，簡直係碳水與脂肪嘅究極狂歡。最後係香港人公認最難以抗拒嘅下牛茶霸主法式西多士，厚切嘅麵包片塗滿濃郁嘅花生醬，裹上滿係蛋液嘅外衣，下鍋炸至金黃。上台時放上一小塊牛油，淋上晶瑩剔透嘅糖漿，睇住牛油係熱氣中緩緩融化，甜香誘惑直線飆升。擠係熱鬧嘅茶餐廳卡座裏，點上一份蛋撻、一個菠蘿油或者一份滴滿蜜糖嘅西多士，再嘆一杯香濃順滑嘅絲襪奶茶。呢個就係最在地、最活色生香嘅香港生活圖騰。呢茶餐廳嘅至尊三寶早已超越咗點心嘅層次，成為辨識度最高嘅香港製造美味印記。好啦，以上就係今天為大家盤點嘅香港最受歡迎嘅10大美食嘅全部內容。歡迎喺下方評論區留言與我哋分享你心目中嘅香港美食第一名。如果你鍾意本期節目，請務必點讚訂閱我哋嘅頻道，感謝你嘅收聽。我哋下期一樣會為你帶來更精彩嘅內容。